所謂學無止境，隨住社會進步，資訊日益發達，大眾都認識到自我增值嘅重要性。無論係政府定係唔同嘅商業機構，都積極推動教育課程。講到個人增值，唔單止對普羅大眾重要，對於從事演藝事業嘅藝人嚟講，就顯得更加重要。亞洲電視作為良心電視台，當然致力壯大演藝力量，所以特別舉辦亞洲大學堂，向旗下藝人提供演藝訓練，亦都希望大眾傳播知識，等藝人同觀眾都一齊增值，又提升公司運作嘅透明度。我喺中學時期咧，有一年嘅運動會咧，我特別難忘噶。我係參加一個咧跳高嘅項目啊，咁我攞到咧亞軍噶。咁點解會攞亞軍咧？就得3個人參加。咁大家見到啦，我個子唔高噶，咁所以跳高起嚟咧，我係特別輸蝕噶。所以每當我睇到呢啲咧大型嘅運動會咧，有啲跳高嘅項目咧，我都會對啲選手咧肅然起敬噶。咁所以咧今日嘅亞洲大學堂咧，就請嚟啦香港跳高代表隊呂梓軒。咁啊上嚟咧，同大家咧分享下跳高嘅經驗。呂梓軒細個已經充滿運動細胞，經常參與學校嘅運動比賽。佢對跳高充滿熱誠，經過唔同嘅嘗試、艱苦嘅訓練，立志成為香港嘅運動員，為香港人爭光。嗱，所以今次嘅亞洲大學堂咧，就請嚟咧跳高嘅香港代表隊呂梓軒先生咧，同我哋咧傾下偈㗎。叫你軒仔啊，好嘛？軒仔你好啊，你想問下你啦，你咁多種運動唔揀，點解你會揀跳高呢種運動嘅咧？調翻轉，我會話係個運動揀嘅喎。運動揀嚟，係因為我由細到大咧好中意運動，咁我咩運動我都玩嘅，足球、籃球、排球、田徑、游水，乜都玩嘅。但係反而就係正正係跳高呢個項目，有意想不到嘅好成績，所以由學校老師咁就去捉咗我入去校隊咁樣。再有好多機遇巧合之下，咁樣慢慢會嘅隊、校隊、會隊之後香港隊，咁甚至香港體育學院咁樣揀咗入去繼續接受訓練。咁其實你初頭你係諗住邊一樣運動係成為你職業嘅咧？你哋有冇諗過？其實冇諗過任何一項運動會成為我職業嘅，因為喺香港你都知好少職業運動員㗎嘛。咁啊，作為一個跳高嘅運動員咧，你覺得同其他嘅運動有啲咩唔同嘅咧？又最唔同，首先就係你唔係一個對抗性嘅運動啦，即係唔係足球、籃球、排球咁樣會有對手喺度對打，亦都唔係拳擊咁樣，係你自己同自己本人嘅較量咯。即係你只要做好你自己嘅嘢，咁就有機會去由爭取過一個好嘅名次。係啦。咁即係其實好多時你嘅表現都係從自己出發，係同自己去鬥㗎咯喎。係。咁其實呢種心態點樣去調整嘅？你又點樣調整？其實都難嘅，因為尤其是細路仔咁樣啦，可能你跑100米咁樣，可能都會望住隔離嗰個跑嘅。係啦。但係基本上你就係要去調整自己嘅心態，去知道你係同緊自己去比賽。你知道你透過練習，你知道自己嘅水平喺邊度。你喺比賽嘅時候應該發揮到咩水平，係比自己練習更好啊？或者點解練習做到嘅水平，點解比賽會做唔到？咁你就係要喺比賽嘅時候做得比練習更加好。嗱，咁頭先我講過咧，就係你又話係運動揀你啊，唔係你去揀運動啊。咁你其實即係自己冇打算做一個全職運動員噶嘛，初頭。咁點解會踏出呢一步咧？又點解？首先咁隨住喺呢個運動投放嘅時間同埋心機同埋體力越嚟越多。會開始有目標同埋有要求，即係唔想咁快就放棄自己呢個特別嘅經歷，而去做一啲每個人都會做嘅嘢。咁樣，所以我喺我自己大學畢業之後，咁就亦都體院總教練咁樣邀請我去轉全職訓練，咁樣去投入呢個全職運動員嘅生涯去。嘗試喺呢個運動裏邊做出一個更加好嘅成績。你可唔可以即係講下，其實你每日嘅訓練大概係點樣？其實我知道一個運動員咧，本身咧嗰個日常生活咧都好刻苦下嘅。係。咁其實朝早咁樣有一課早課啦，咁未必係會好大運動量嘅，即係一啲簡單嘅早操。
嘅練習，咁1-2個鐘頭咁樣，然之後就午飯啦，早餐早課之後午飯之後可能會做一啲治療啊，即係如果你腳痛咁樣做物理治療或者按摩治療放翻鬆，或者有水療或者等等嘅唔同嘅治療放鬆。同埋一個午睡咯，我哋會瞓晏覺係我哋工作嘅一部分嚟嘅。咁樣之後咁瞓完晏覺咁起身就去晏晝大運動量嗰課。咁樣，然之後過完之後就叫一日啦。嗱，咁其實即係見到你好多時候咧，都係一個訓練課程啦，連瞓覺都係個訓練課程嘅，即係變咗會唔會同你嘅朋友相處，或者同家人嘅相處嘅時間，即係越嚟越少啦？可以話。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已經基本上過咗10年啦，都係一個即係運動員嘅去時間表咁樣去作息啦。咁其實身邊嘅朋友同家人都好習慣我呢個生活習慣，咁樣而且識到嘅朋友都會比較上係接近我呢個作息時間嘅朋友啦，識好多運動員咁樣咯。咁你嗱講開啊，其實你中學已經開始做運動㗎，咁咪亦至到就係又讀大學，跟住就做一個全職運動員啦。咁其實我就覺得其實。即係問心講，即係香港嘅運動員咧，好少咧係讀到大學嘅，即係讀咁多書嘅。咁其實你屋企有冇覺得啊？你都讀到書啦，即係讀到大學，點解仲要做一個運動員嘅咧？有冇咁講過你？會有咁嘅疑問嘅，但係佢哋都好放心我去為自己做抉擇嘅，因為我由中一開始已經喺一間寄宿學校入邊住啦，咁所以由細到大都好照顧自己嘅所有嘢。咁我同佢哋解釋過點解我會去做全職運動員啦，咁係為咗即係尋求突破啦，喺我呢個生涯入邊。咁我亦都同佢哋交代咗，我唔會話即係將運動員變成我嘅終身職業。咁我同佢哋講，我喺呢1-2年如果都做唔到一啲更加好嘅成績嘅話，咁我都會去投身職場。做翻一個比較即係普通人會做嘅嘢，我都會做翻。即係唔會繼續去漫長嗰條路，就係呢1-2年一定要揾出一個好成績。或者你頭先同我師弟係講過啦，其實你個紀錄咧就係2.14米咁。係啦。咁香港嘅紀錄咧就係2.16米。係。咁其實你2.14米咧就已經喺08年、09年嗰陣時咧已經可以咧有呢個㗎。咁但係呢幾年咧就係因為可能你自己有啲損傷啊，未達到呢個成績。咁呢個成績係咪當你達到咗2.16米或者破咗呢個香港嘅紀錄，你就可以全身而退咧？可唔可以咁講咧？其實係嘅，即係可以咁講嘅，因為透過練習啦，咁多年嘅練習嚟講咧，知道嗰個係能力範圍之內嘅事咯，所以係只係差發揮同埋只係差嗰個天時地利人和都啱嘅嗰個時候出現嘅時候，把握住個機會去做個好成績，咁就做到咯。會唔會覺得即係呢個紀錄用咗幾年時間都好難破到你嘅師傅啦個紀錄啊？會唔會都幾辛苦下？同埋覺得呢個項任務係真係好艱辛嘅，爭好少嘅啫喎，其實真係。係會有艱辛同埋沮喪嘅，因為個個都知道2 cm 可能咁多咁多嘅咋。係啊，但係當你嗰個2 cm 係擺喺一個垂直高度嘅時候，咁就會變咗係一個好巨大嘅挑戰同一個難關去跨過咯。咁但係呢個正正就係運動嘅個美麗之處就喺呢度咯。同埋我頭先聽你講過，其實跳高呢項運動咧，咁其實係11步噶嘛。咁我自己你自己11步噶嘛。咁其實嗰啲步法咧，就即係差唔多係機械式㗎啦。可能就係已經係你一路比賽啊個練習啊都係咁樣嘅，就係睇你平時個身體柔軟度點樣去再高啲，點樣去個精神或者個肌肉會協調啲就會好啲。咁其實你會唔會覺得其實呢項運動，哇嚟嚟去去都係咁樣？咁真係好靠你當日個狀態，或者係一個唔留神就冇㗎咯喎，嗰樣嘢。即係其實係得幾秒發揮㗎啫喎，真係。係㗎，所以我都會形容，即係有陣我都會睇其他運動嘅比賽，咁我可能會睇1級方程式咁樣嘅，就係賽車。咁你基本上你50幾個圈嘅比賽，其實都係嗰個圈㗎嘛。但係你做咗最快圈速出嚟嘅時候，就係要所有嘢都做得好咯，每一個彎都過得好。每一個速度，每一個車嘅齒輪、胎嘅氣壓咁樣，所有好多嘢微調嘅嘢要做得好咯。但係而嗰啲所有嘅微調都係發生喺你自己個人嘅身體度咯。所以你每一個微細嘅動作，身體
嘅熱身嘅程度啊、精神狀態啊等等嘅嘢，要自己微調得好好去做嗰一條。咁其實即係咁多年嚟嘅比賽嘅，有冇一啲比賽你係非常之難忘嘅咧？我會都係2010年嘅廣州亞運會，都係我一個好難忘嘅經歷。咁話說，嗰次比賽有18個運動員去參加嘅，而來自亞洲唔同嘅國家。咁基本上我自己喺個人最佳成績，即係就係2m4啦，係喺18個運動員入邊，我冇記錯應該係排最尾第18個嘅。咁而喺比賽之前嘅通知都係話，呢個比賽係 strict final，即係直入決賽冇初賽嘅比賽嚟嘅。但係就係當我哋入選手村第一日入咗去，就領隊就同我哋講話，有初賽喎。咁我就由亞洲運動會嘅 finalist， 即係決賽嘅參加分子，就變翻去一個初賽嘅參加分子啊！咁仲要喺呢個成績上面係排第尾啦，即係牌面上我係一個排尾嘅運動員嘅時候，咁樣，但係我自己都要做好我自己嘅準備。咁我亦都好幸運地，好咁樣以第12名嘅身份咁入咗決賽，而且仲喺決賽度攞到第10。嗱，我相信咧，軒仔咧仲有好多嘢咧同大家分享。轉頭翻嚟咧，再同大家咧傾一傾，去廣告先。好啦，咁啊，繼續咧，我哋咧第2 part 嘅亞洲大學堂啦。咁繼續咧請嚟咧香港跳高代表隊呂梓軒先生咧，同我哋咧繼續去接受訪問㗎。阿軒仔啊，嗱，頭先咧就同你傾過，你係一個全職嘅運動員啦。咁我知道咁啊，田徑隊員咧裏邊咧得6個咧係一個全職嘅運動員嚟㗎。咁其實你知道你自己成為呢個全職嘅運動員啦，心情會唔會特別開心咁？開心唔會話特別開心咯，反而係個責任感會大咗咯。因為你作為一個全職運動員，你收到嘅資源同埋協助都係多啲嘅時候，咁樣你要喺訓練裏邊即係做得更加好，先對得住其他運動員，甚至乎對得住香港市民。咁其實未做呢個全職運動員啦，咁你之前都已經係一個運動員嚟㗎啦，已經係跳高㗎啦。咁其實兩者有冇好大嘅分別咧？你覺得？分別就唔算係好大嘅，但係就你全職運動員就係真係全心全意咁去做呢樣嘢啦。咁之前咁我未畢業之前，咁我都係一個學生，咁我就係一個學生運動員啦。咁我除咗練習之外，我仲要返學啦、交功課啦、上堂啦、溫書啦，做好多嘅嘢。但係做咗全職運動員之後咧，咁我就可以除咗練習時間嘅增加之外咧，咁我都唔需要有其他嘅顧慮，咁我可以做返好多啲其他嘅嘢，去令到我喺運動上面做得更加好咯。咁例如就係恢復嘅時間啊。咁以前嚟講，我頭先都講過啦，咁樣係有午睡時間嘅，即係課練習早課同晚課嘅中間係會有午睡時間嘅。咁呢樣嘢根本上，你如果係一個學生嘅話，你如果就算有午睡，都可能就變咗喺上堂度瞓㗎。咁會唔會覺得其實而家嗰個使命感咧好大啦？咁即係會將自己嘅成績睇得好重咧？啱啱開始做全職嗰陣都會有呢個感覺嘅，但係調翻轉就係之後就更加發覺，反而要放翻鬆個心情，即係只要做好自己嘅訓練，做好自己嘅比賽，就唔好擺太多餘嘅壓力喺自己個身上，反而會影響表現咯。咁你會唔會覺得咧，即係跳高呢個項目咧喺香港咧係屬於一個冷門嘅運動啦？咁啊觀眾咧接觸嘅層面咧就少咗㗎。咁會唔會覺得即係你哋嘅資源啊或者發揮啊係限制咗好多嘅？資源上其實都一路改善緊㗎，因為無論香港政府啊同埋香港體育學院啊、香港田徑總會等等咧，都越嚟越做多好多嘢去嘗試支持同埋發展田徑呢個運動。咁係咯，好似我哋接力隊咁啦，同埋我啦，同另外一個200米運動員，呢6個全職運動員咧都收到嘅支援都好多嘅。咁反而我會話就係香港市民對呢個運動認識係唔夠咯。點解？會唔會係因為政府宣傳嘅關係咧，定係本身嗰個運動係好冷門，吸引唔到人哋去睇？你其實
田徑呢個運動咧係一啲都唔冷門嘅，因為你見奧運啊、世界錦標賽啊，田徑呢個項目咧係一個好受注目、好緊要嘅一個比賽。你見寶特啊，係啊，嗰啲係等好多，係啊，劉翔啊，好多明星。係啦，田徑係一個好大嘅項目嚟嘅，但係調翻轉喺香港咧，香港最高水平咁嘅香港公開賽咧，其實你見個觀眾席咧係真係仲少過港甲足球咁樣嘅觀眾人數。點解會有呢個原因出現？我你自己覺得？可能我唔肯定啊，可能係宣傳不足咯。咁樣或者媒體曝光嘅機會唔多。咁但係有一個比賽咧，其實係會令到呢個情況有改善嘅時候，就係呢個港九區嘅中學田徑第一組別嘅比賽，就係即係有南拔萃書院啦、喇沙書院啦。但係我相信大家除咗呢兩間之外，都冇聽過其他學校嘅名啦。就係嗰個比賽，嗰10幾間學校嗰個港九嘅中學比賽。因為唔知點解啦，呢幾年報紙唔同報章嘅報導，體育版都對呢個比賽嘅報導多咗，多到一個地步，甚至乎係好似啱啱過去嗰一年，係有電視台直頭係攞咗轉播權，係直播嗰個運動會嘅賽事嘅，即係只係一個中學嘅運動會嘅賽事。你話香港比嗰個中學運動會高水平嘅比賽，其實係大有人在嘅，好多嘅。甚至乎喺中學程度嚟講，新界區都有好多高水平嘅運動員，但係偏偏就係因為一個良性循環啦，報紙報導多咗，學生注意多咗，咁等等，甚至乎電視台都開始去留意呢個比賽。其實即係睇呢10年間嘅體育嘅發展啦，大家都會知道咧，即係某一啲嘅項目啊，即係乒乓波又好啦，咁啊風帆啦，又例如呢個單車啊，每咧都要喺啲國際上嘅體育比賽咧，咁啊得到一啲好成績或者金牌咧，大家咧就會好廣泛去報導，即係廣泛報導佢嘅真人真事啊，點樣勵志啊，咁咧好多人咧就去踩單車啊，或者係打乒乓波啊，或者學風帆嘅，咁其實。即係我就覺得其實做一個運動員咧都幾辛苦下嘅，因為如果你玩嗰啲運動咧唔係好即係 common，即係好大眾好受歡迎嘅咧，你一定係要攞到牌咧，啲人先會圍住你，或者咧去個曝光率高，咁先會將嗰樣嘢咧提升嘅層次。係啊。咁其實即係你會唔會其實諗下有時即係我啲成績都好好啊，但係少個觀眾睇喎，都幾有啲心噏嘅。其實。心噏唔會話太心噏，因為都習慣咗㗎啦。根本喺香港有好多運動員都係冇乜曝光機會。咁好似以咁我哋香港體育學院嘅全職運動員為例啦。咁其實以好似我咁叫做用運動員嚟做職業嘅人係其實都唔少嘅，都我諗有100零200咁樣3位數字啦，總之嘅人嘅。但係往往市民啊，或者認識到嘅即係咁俾心機去練習嘅運動員嘅人數，佢哋往往可能2隻手10個數晒，就唔會知道其實有好多人係為運動好努力咯。即係為運動默默耕耘，去到自己或者希望將嗰項嘅運動推廣出去，呢樣嘢真係好重要。咁你覺得啦？理想香港嘅政府對體育嘅活動未來係點樣發展？政府嘅支持其實我都知政府有心嘅，但係咁好似就以09年東亞運動會為例，咁嗰啲話對足球運動有支持嗰啲，咁可能有陣未免有流於空泛咗，係少少講嘅層面，到真係實際做嘅時候。無論實行，我唔知土地嘅問題或者點樣資源嘅問題，都往往做得好慢，甚至做唔到，胎死腹中咁。即係你會唔會覺得其實即係喺好多外國嘅國家咁啊，對體育嗰啲好支持嘅，就算佢唔係想攞翻啲乜嘢，即係嗰嚿錢可能係掉咗出去㗎啦，即係收唔翻嚟㗎啦。但係佢都希望將運動嗰樣嘢，即係話俾大家聽，我呢個國家得嘅，呢啲運動員係得嘅，唔係一啲垃圾，亦都唔係一啲冇用嘅運動員嚟嘅。即係你覺得會唔會係其他國家會比香港做得更加好咧？呢樣嘢係真嘅，因為香港係一個比較實際嘅社會啦。
咁往往無論係私人機構或者政府所投出嚟嘅資源，會希望係有一個立竿見影嘅效果，即係會喺一個可見嘅時間裏邊會有成果出嚟咯。即係會覺得譬如以我全職為例咁，可能你全職咗之後冇理由個成績係會差過全職之前嘅喎。咁樣咁其實可能有好多因素去發生咗呢樣嘢，係有好多因素影響咁樣啦。咁但係其他國家就調翻轉，可能會係不求回報咁樣，即係唔會用5年10年嚟做單位，反而係20年30年咁樣作為一個相對上不期望回報嘅投資咯。咁即係會唔會係覺得香港即係要投資喺運動咧，就比較少少急功近利啲？即係其實想攞。我投資咗㗎啦，我一定要即刻最好就喺呢一年內，我要攞到啲咩金牌啊、獎牌啊，或者香港嘅紀錄啊嗰啲咁。有少少啦，係可以咁講啦，因為可能大家即係東方社會同西方社會對運動員個定位可能有分別啦。咁西方社會我有啲外國嘅朋友或者運動員都會話，運動員喺外地嚟講都係一個即係備受尊敬嘅職業啦。咁樣就算你可能話唔係英超，你英甲、英乙、英丙，甚至都就算你踢到一個英丙嘅球員，你都可以係一份維持到生計嘅工作咯。但係喺香港呢個情況就少啲咯。咁所以其實我真係覺得你好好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嗱，你中學又讀到啦，又讀到大學啦。因為大家都知道有好多運動員咧，其實咧可能咧讀書嘅時間比較少，佢用咗讀書嘅時間咧就去咗爭取啲好成績。咁變相咧，當佢要退役嗰陣時咧，佢就好彷徨㗎啦。即係究竟我玩咗10幾年嘅一個項目，究竟能唔能夠成為終身職業咧？其實咧就係喺香港真係好多時都唔能夠嘅。好彩就係話佢做嗰個運動有啲鋪頭或者會請翻佢做店長啊，或者係 sales 啊，就會嗰條路行好啲。如果唔係咧，即係讀書咧其實都好重要。咁其實我亦都覺得好欣賞你，因為好少運動員又讀到書又做到運動。咁希望你將來嘅發展會更加好啦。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咁跳高呢種運動咧，相信咧大家咧喺中學嘅運動會咧，好多人咧都會好中意嘅。但係咧，想攞到好成績咧，就係一啲都唔容易嘅，要付出咧好大嘅代價咧，先可以能夠咧成為一個咧出色嘅跳高運動員啦。今日咧好高興咧，同阿軒仔咧傾下偈，希望有機會咧再上嚟咧同大家咧分享下你嘅體育理念啦，好嘛？多謝你。亞洲大學堂邀請眾多星級導師，定出高質素及多元化嘅課程，希望參與嘅藝員以及觀眾都能夠透過課程令能力得以提升，除咗對事業有幫助之外，亦都能對社會作出貢獻。